大家好啊，我係波波姐姐。呢一集咧就到翠絲啦。咁翠絲咧要嘅波咧就係3隻嘅啫，肉色、白色同埋呢個玫紅色。咁首先咧肉色都係360啦，同埋白色嘅260咧，我哋對磅係啦，打咗死結先。咁肉色咧，我哋咧做一個紅耳結先啦，再一隻手掌長嘅長拋，再一個紅耳結啦，係啦。然後咧就到我哋白色啦，咁就長拋過對面紅耳結翹上去啦，再一個長拋翻過嚟，又係翹過嚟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到佢腳仔咯喎，腳仔嘅部分咧就係2個短拋啦，係啦，2個短拋翹上嚟。咁肉色嘅部分同埋白色嘅部分咧，我哋都可以 cut 咗佢唔要噶啦，咁就收翻喺入面啦。cut 咗佢，收翻喺啲波波嘅入面，睇唔到就 OK 啦。好，玫紅色咧，我哋咧就翹上紅耳結，跟住一個長拋過對面啦。好啦，跟住咧都係啦，一個長拋翻過嚟，跟住咧就做一個長拋去包咗佢成個頭嘅，你見到係啦，包住咗佢成個頭嘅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到邊啦。好，圓拋啦。紅耳結，再一個紅耳結，再一個圓拋。呢一度咧，我就會剪咗去打結，多咗嘅就收咗佢啦。咁就係佢嗰條邊啦。最後咧，我就會攞條橙色或者黃色嘅波尾咁綁一綁，做佢嗰個絲帶。咁咧，翠絲同胡迪一樣啦，佢哋咧都要畫好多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首先畫咗眼睛先啦。咁記得啦，我哋咧畫喺波上面嘅筆咧，千祈唔好用一啲有天拿水成分嘅筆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一掂落個波嗰度咧就會爆噶啦。咁同樣啦，雖然咧冇天拿水成分啦，咁但係好唔好好大力咁樣落去啊？好似畫落張紙度咁，當然都唔好啦，要輕力啲嘅。情願咧唔夠色咧，我哋慢慢逐啲填深去，係啦。咁就記得咯喎，千祈唔好攞一啲有天拿水成分嘅筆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咁辛苦扭完嘅波波咧，我哋就功虧一簣，拜拜噶啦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翠絲嘅衫咧，我哋都要好似蝴蝶咁畫好多嘢啦，同埋咧佢下面咧皮帶褲啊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咧都要俾多啲唔同嘅 details 佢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能會同我講好煩喎，要畫咁多 details 嘢。咁當然你嫌煩嘅話咧，都可以畫得簡單啲，或者畫少啲，係啦，似翻阿翠絲咁就 OK 嘅啦，唔需要好似我咁咧去雕龍雕鳳咁雕晒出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咧我都唔畫咁多啦，係啦，畫到咁上下就算啦。因為咧佢冇記錯，佢應該係下面條褲嗰度都係有啲牛仔嘅印咁樣嘅，係眼睛咧就係綠色嘅眼睛啦，藍綠色嘅眼睛啦。咁翠絲係一個靚女嚟噶嘛，我哋咧都要俾翻啲眼睫毛佢嘅，同埋俾翻個眼線佢，係啦。跟住畫翻個眉毛俾佢啦，俾翻個笑樣佢，跟住畫翻少少腮紅胭脂，然後咧佢件衫嗰度咧有個少少嘅 details 位嘅，同樣啦，唔需要跟我噶嚇，你唔想畫到咁 details 咧都係冇問題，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。最後眼睛俾翻高光，咁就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翠絲就完成啦，多謝你睇我呢條片啊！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